喺上海嘅冰雪世界，都有9萬平方米嘅嗰個嘅園區。咁佢係用瑞士阿爾卑斯山做主題嘅。咁佢除咗有滑雪嘅賽道之外咧，亦都會有一啲嘅瑞士嘅小鎮啦，喺入邊俾你打卡嘅。馬來西亞嘅榴蓮同我哋泰國嘅榴蓮梗係唔同啦。馬來西亞嘅榴蓮嘅話咧，佢係跌落嚟嘅喎自己，即係樹上數。冇錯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《開箱旅行團之非常開箱》，我係大家領隊 Patrick， 我係大家領隊蘇怡，我係大家嘅領隊 Jermaine。咦，蘇怡，我哋今集係咩主題啊？親子大考驗，樂園 VS 美食。講開樂園嘅話，近近地有咩樂園好玩先？而家我知道近排開咗一個咧，係喺上海嘅冰雪世界。上海嘅冰雪世界有咩特別先？嗰個好大嗰個冰雪世界，差唔多有9萬平方米嘅嗰個嘅園區。咁佢係用瑞士阿爾卑斯山做主題嘅。咁佢除咗有滑雪嘅賽道之外咧，亦都會有一啲嘅瑞士嘅小鎮啦，喺入邊俾你打卡嘅。我個感覺好正啊！等陣先，揀開樂園，我哋亦都帶埋小朋友去嘅話，咁去啲咁凍嘅地方，咁咪要執好多衫咯自己。哦，你放心啦，佢呢個樂園咧，基本上咧，佢已經係包晒咧嗰一個嘅雪衫啦、雪褲同埋雪鞋。咁所以咧，爹哋媽咪喺執喼嘅時候咧，唔使帶咁多嘢，輕身好多。哇，咁都非常方便喎！咁去到就即刻拎啲衫就可以滑雪啦，或者唔滑雪可以隔離玩雪都得嘅喎，咁樣啊，所以呢個樂園咧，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其實以我所知咧，上海咧都仲有2個樂園都幾出名喎。第一個地方就叫 Legoland， 有冇去過 Legoland 啊？Legoland 梗係有啦，我印象最深刻嘅話咧，就係有個好似叫做小小世界 Small World 咁樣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大型嘅景點、著名景點啦，譬如有東京鐵塔啊、巴黎鐵塔啊、金字塔啊，咩都有㗎。同埋咧，佢入邊呢個園區咧，係我哋中國咧唯一一個嘅 Legoland 啦，同埋佢係用呢個嘅西遊記啊嘛，西遊記做主題咯，係啦，咁所以有啲中國嘅元素加咗落去咧，我係覺得幾特別，係啦。咁另外以我所知，上海仲有一個樂園咧，我都好中意玩，嗱，佢就叫做迪士尼，叫咩嚟？大風狗啊嘛！迪士尼樂園啊，係啊！你知唔知全球有幾個迪士尼啊？唔知。全球有6個迪士尼，仲有一個喺中東起緊出嚟。咁但係可唔可以去近啲咧？哦，都得，咪上海嗰個咯。嗱，所以上海迪士尼樂園咧就係好正啦。咁同埋咧，上海迪士尼好特別嘅喎。不如問下你啊，有咩咁特別啊？有咩咁特別？梗係佢個城堡最特別啦！呢一個上海迪士尼嘅城堡嘅話咧，佢有地下水道啦，亦都入邊有餐廳，同埋咧有個位置可以同啲公主啊、王子啊互動嗰啲見面啊，可以簽名。咁仲有一個園區咧就好特別㗎，就係中國獨有嘅，叫12朋友園，即係代表住12生肖啊！哇！咁呢個真係中國獨有嘅迪士尼樂園嘅主題園區啦。冇錯啦，咁但係迪士尼又真係比較童真少少喎。咁如果我唔想咁童真，而又啱我，可以去咩樂園咧？如果係咁嘅話，我推介你去環球影城啦。哇，正啊！我細細個就聽過呢個名㗎啦。環球影城，我知道你好中意哈利波特㗎喎。冇錯啊！環球影城入邊嘅話咧，夜晚有個霍格華茲嘅燈光 show，呢一個一定要去睇，同埋打卡影相啦。係，仲有個特色嘅中國特色嘅功夫熊貓館啊！咁除咗北京之外，有環球影城，佢仲有邊度比我哋香港近啲有環球影城啊？咁有個環球影城喺新加坡嗰度嘅。哦，喺聖淘沙島上面嗰個環球影城，你應該係講緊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咧，有時候我問我哋今日嘅主題樂園 VS 美食 ，Why not both？ 馬來西亞同新加坡就係你嘅首選啦。咁講嘅話，啱啱講咗我哋新加坡有環球影城啦。咁考下你哋馬來西亞仲有啲咩樂園可以玩啊？馬來西亞咁熱，咁就梗係玩水啦。我哋而家咧馬來西亞有一個全新嘅水上樂園，最多有24條嘅滑水道，同埋有15個嘅遊樂設施俾我哋去玩返。咁但係講到馬來西亞，而家呢一個季節好當造喎。咦？係咪講緊我最中意嘅嘢啊？榴蓮，冇錯。馬來西亞榴蓮有咩咁特別咧？
馬來西亞嘅榴蓮同我哋泰國嘅榴蓮梗係唔同啦。泰國榴蓮嘅話咧，佢哋通常去到6、7成熟嘅時候咧，就特登揾人摘落嚟㗎啦。咁跟住之後運去唔同嘅地方啊嘛，即係我哋叫做漚到佢熟佢啦。咁但係我哋馬來西亞嘅榴蓮嘅話咧，佢係跌落嚟㗎喎自己，即係線上熟。冇錯啦。因為咧，通常咧夜晚嗰個温度啊，即係個濕度比較高咧，咁其實咧就嗰個釘咧就會容易脫落。咁脫落嚟嘅時候咧，嗰段時間就會跌落嚟啦。我哋到時帶大家去到我哋嘅榴蓮果園嗰度行咧，都會見到喺榴蓮樹上面嘅話，側邊都會有個防護網去保護住棵樹。咁夜晚嘅話，啲榴蓮跌落嚟嘅時候，都會有個保護網去承托住佢哋。咁啲果農咪瞓醒嘅時候先去執咯。就係我記得你好中意食榴蓮喎，你咪曾經即係都係不停用錢去買榴蓮嚟食啊？係啊，我上一團因為唔係榴蓮季節啦，咁所以我每一日咧，咁樣揞荷包自己出嚟買榴蓮食咯。不過唔緊要，而家我哋有任食榴蓮課題嘅團。你知唔知俾任食榴蓮最開心係點樣啊？係食2次啊！哇，咁正2次嘅話，咁咪可以食唔同嘅品種。冇錯冇錯，除咗貓山王之外，仲有其他個咩紅蝦啊、黑刺啊、D 啊、4啊、徐小鳳啊，哇！真係迷嚟㗎。咁除咗榴蓮，仲有冇其他生果食咧？馬來西亞其實咧好盛產水果嘅，咁除咗我哋可以喺榴蓮園入邊食榴蓮之外啦，我哋亦都可以喺個園區入邊食嗰一啲嘅火龍果啦、紅肉、白肉都有啦，木瓜啊、西瓜啊，同埋佢哋當地自己獨有嘅葡萄山啦。馬來西亞其實都仲有好多嘢食嘅，咁就有肉骨茶啦、海南雞飯啦。仲有胡椒豬肚湯啦，跟住之後檳城怡寶嗰啲月光河啊，炒貴刁啊，冇錯，芽菜雞啊呢啲諗起都正一流啊！咁我哋講咗南亞嘅美食，咁除咗南亞，仲有冇其他嘢食咧？以我所知咧，有個地方啲嘢食又 OK 啦，跟住又有樂園玩啦，就韓國啊！你中唔中意韓國㗎？你下先啊！韓國呢個地方嘅話，應該冇人唔中意喎，因為集樂園同埋美食於一身啊嚇！樂園嘅話，而家應該大家都有去過㗎啦。樂天世界係啦，樂天世界同埋繽紛夢樂園 Everland。冇錯啦，入邊有啲咩玩？喂，我最記得啦，就係嗰個咧木造過山車啊，好刺激㗎！咁除咗呢啲嘅樂園之外咧，韓國我記得咧有一啲嘅當地好似米芝蓮咁樣嘅推介餐廳喎，不過佢哋嗰邊唔係叫米芝蓮。我知你講緊啲咩啦，蘇怡，你應該係講緊韓國版嘅米芝蓮藍絲帶啊。咁藍絲帶呢一個咧，佢哋係韓國2005年嘅時候投票出嚟嘅，係選擇用呢一個。咁啊，憑住我哋餐廳嘅服務啦、質素啦同埋環境呢3大嘅原則咧，去評論佢係有1張藍絲帶、2張藍絲帶定係3張藍絲帶。我帶團嘅時候有食過嗰一個叫做白飯小偷嘅。白飯小偷即係你好醬油蟹，冇錯。當你將嗰個醬油蟹嘅蟹膏同埋蟹肉擠佢出嚟嘅時候，再撈埋嗰啲飯，哇！係咪流口水？正啊！我依家即刻想食啊！不過我知韓國除咗啲醬油蟹之外咧，韓牛都正喎。你中意食韓牛㗎？咩牛都食。韓牛嘅話咧，佢嗰個肉質咧冇和牛咁肥㗎。冇錯啦，咁韓牛咧其實亦都係唔出口嘅喎，咁同埋韓牛咧嗰個口感咧非常之細膩，咬落去真係哇啖啖肉香啊！同埋除咗韓牛之外咧，我最中意就最期待嘅，即係個炸雞啊！啤酒炸雞，哇！講咗咁耐，究竟我哋樂園美食，我哋全部都要。咁如果對以上嘅行程有興趣嘅話，快啲攞部電話出嚟 scan 我哋熒光幕上面嘅 QR code 啦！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開箱旅行團，有咁精彩嘅行程，當然有驚喜嘅優惠啦！大家可以留意熒光幕上面嘅推廣碼，喺限時之內去到我哋嘅分行、熱線中心、網站同埋 Apps 報名啦！咁如果中意我哋以上呢段片嘅話，記得 Share、Subscribe，仲要撳埋呢個鐘仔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